嗨，大家好。我今日咧有個好強烈嘅訊息想同大家表達。我唔知我能唔能夠好用到文字去，即係咬文嚼字咁樣去表達到我腦海中嘅嗰個訊息出嚟啦。我稱之佢為訊息，因為我唔係好清楚呢個感覺係啲乜嘢。上一條片咧。即係之前我唔知我幾時會 send 條片出嚟啦。咁其中一條咧，我係講到我係3日之內係咪遇到2日之內遇到3個舊人嘅嗰段片係我琴日拍嘅。咁我今日其實持續都遇到一啲時空錯亂嘅一啲嘅訊息嘅。點解我稱之為訊息咧？因為佢未必係以 exactly 嗰個人嘅模式去表現出嚟，嗰個形態應該話個形態表現出嚟。譬如佢可以係一件事件，你經歷緊嘅此時此刻個事件，勾起咗一啲你過去嘅一啲嘅回憶，而呢啲回憶都係一啲係你曾經係比較深刻少少嘅一啲嘅memory 咯。我同大家分享少少啦。咁我今日咧就上咗一架有煙味嘅 Uber， 即係一般咧有煙味嘅 Uber 咧嘅車咧，我都係會好嘔心，好鬼死難頂。唔係我自己作死，唔係自己作病喺度扮晒蟹咁樣。但係真係好難頂咧，我真係好憎嗱。煙味固然之難頂啦，但係我仲憎嗰隻係咩咧？噏住嗰隻煙味，即係架車裏邊。咁今日我就上到 Uber 咁樣啦。咁但係我第一個感覺我冇覺得好厭惡。我反而係覺得點咧？我覺得有啲親切，因為佢嗰種味道啊，即係勾起咗我一啲以前對一個人嘅一啲嘅回憶咯。而嗰個人同我係有啲我唔想好似講到好似好特別咁樣，但係即係總之我同嗰個人都係有啲少少連結咁樣啦。咁所以令到我咧勾起咗一段回憶咁樣咯。當然我好大嘅感受就係我終於體驗到。用呢一種模式啊，即係呢一種呢件事件，我睇呢一排一冧嘅一啲嘅訊息啦，令到我感受到其實未來、現在、過去，sorry 應該調翻轉，過去、現在同未來其實都係呢一瞬間發生。因為你解釋唔到，如果佢係咁 separate 分得咁死，你係解釋唔到點解我呢一排呢幾日啦，甚至乎係。呢一個禮拜，我瘋狂咁樣遇到一啲舊嘅人、舊事，無論佢係以一個真係真實嘅一個人行過我身邊啦，類似一個形態出現喺我身邊啦又好啦，或者類似嘅事件、類似嘅氣味、感覺，佢都係以一個佢嘅模式去呈現緊喺你眼前，而嗰樣嘢係真實。但係佢亦都係屬於未來，屬於過去嘅一個訊息，一段訊息。因為咧，我而家諗翻起咧，真係細思極恐啦，有少少，又未至於恐嘅，唔恐怖嘅。不過，但係你覺得我而家 receive 到嘅所有嘅訊息咧，其實係我人生階段唔同嘅，即係你同將呢啲所有訊息拼拼湊湊咧，你係可以將佢好似拼圖咁拼出嚟咧，係一個 full picture。咁呢個 full picture 咧，你譬如你搣一塊出嚟咧，就係佢哋每一個訊息。咁呢啲每一個 puzzle 啦，佢都係 represent，佢都係代表緊我人生裏邊嘅一個板塊。我曾經經歷過一啲嘅事情，同埋我 make 過嘅一啲嘅 decision。佢每一張每一塊攞起身就係一個代表。即係好似你學校揀科咁樣 ，OK？ 第一塊音樂，第二塊歷史，第3塊 OK science， 第4塊 environmental studies，whatever。咁即係佢會分得好清楚，你係有類別，有一個 category。我係好清晰，究竟我今日經歷緊呢一個碎片，呢一個訊息，究竟係代表緊啲乜嘢？所以我點解有咁大嘅感觸咧？而真係唔係我妄想，各位妄想我亦都
覺得呢啲嘢唔係我自己，哇好 special 係我先會遇到，唔係，絕對唔係。我覺得你哋每個人都會即係遇到呢啲嘢咯。我今日拍片咧，除咗係想記錄之外啦，我都係即係覺得呢樣嘢好有趣先會分享俾大家。即係我覺得呢啲嘢，如果大家係留心少少咧，或者你回想翻你嘅今日或者呢幾日嘅經歷咧，我覺得某程度上你都會收到一啲嘅訊息。